嗨，我係維維，今日呢條片呢，我會分享我喺雙十一買嘅嘢。係啦，而家已經係12月啦，要集齊咁多樣嘢，需要啲時間，大家都明啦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喺度分享我買嘅嘢，因為我都唔係太鼓勵大家亂買嘢啦。我覺得我買嗰啲嘢真係真心有用㗎。我嘅樹枝黏土啱啱用完啦。呢一年呢，我都係用緊巨匠嘅水晶黏土，但係佢冇晒貨啦，我就試下用呢一隻頂住檔先啦。最近啦，網上好多人係推佢用嚟整麵包花，應該係唔錯嘅，因為我以前都買過㗎啦，覺得佢好似唔係太適合我。不過呢，我而家呢對好多以前唔中意用嘅黏土都有改觀啦。可能係因為我開始了解呢黏土嘅脾性啩。今次我決定俾多次機會佢，可能我會重新愛上佢呢。係有啲硬嘅。如果大家同我一樣係唔中意用硬嘅黏土，可以混合手霜嚟軟化佢。附送一個密封袋。密封袋呢裏邊仲要放多一張濕紙巾，紙巾乾咗要再濕返水。每次呢，我淨係會攞我需要嘅份量出嚟，唔用嘅黏土要仔細咁樣密封好。不過我都係唔建議大家買太多黏土嚟囤貨，放太耐係會乾㗎。藍色包裝嘅力多石塑黏土，上次一試難忘啦，所以我買咗大包裝。感覺呢間店呢賣嘅黏土係比較新鮮，唔會乾。然後就係你哋成日問我嘅塑料裝飾球，可以試下手亞克力球啊、透明塑料球呢啲關鍵字。呢個係有開口嘅。呢個呢係心形嘅，我未諗到點用佢哋，但係呢，我想隨時都可以用到。所以呢，就團咗一啲唔同形狀同埋大細嘅。呢一個嘅開口就太細啦，我點樣放嘢入去呢？另外呢，我都買咗一啲玻璃罩。呢個一睇，聖誕樹喺入邊嘅畫面就出晒嚟啦。雪人喺入邊嘅畫面都出埋嚟。呢個開口嘅大細就合理啦。5蚊一個嘅音樂盒，係咪平到笑呢？估歌仔環節，第一首歌太容易估啦。呢一啲呢係要上鏈嘅，價錢貴一啲。呢個音樂盒我懷疑係壞嘅。估歌仔環節完結之後嘅，我買咗返嚟又唔想要啦。我 feel 唔到我想用佢哋嚟整咩咯，真係冇乜靈感。用呢啲細嘅盆栽種下多肉植物，我係植物殺手嚟㗎。2022年嘅手帳本。我會喺每月呢一頁記低重要嘅日子同埋行程。
下面有打卡嘅記錄。週記喺晒左邊係我習慣用嘅格式，右邊嘅空白頁我會寫低呢個星期嘅任務。我習慣用一個星期為一個週期去完成我要做嘅嘢，因為我做嘢係好慢㗎，要我一兩日去完成好多樣任務呢係冇乜可能。但係超過一個星期都做唔完嘅嘢，我又會有拖延症。100個願望清單，第一個係 like，第二個係 subscribe。365日打卡表，有乜嘢係要每日記錄嘅呢？唔通係鏟貓屎？最後有個袋仔，我仲買咗一本裸粉色嘅手帳本，係 A5 尺寸，目錄，然後係點陣頁，有頁數㗎。嚟，抽一個我今日嘅 lucky number。我打算開始寫手帳呢一個興趣，買咗一堆手帳用品，又係紫色同埋粉紅色。呢兩個鉗呢嘅質素係唔錯，推薦。我係一個鑷子狂魔。呢把係韓國嘅，個頭好似針咁尖，所以我用嘅時候都要好小心。呢一把係日本製，鋼製非常厚實，不過就唔夠薄。我最常用都係呢一把平靚正。其實我仲有一啲未攞出嚟㗎。紙膠帶我淨係買咗3盒，我已經覺得太多啦，因為我唔知自己用唔用得着㗎嘛。好彩一卷呢得咁薄，好快用晒。呢2盒嘅感覺差唔多。我鍾意呢一卷綠色嘅，仲有紅色呢一卷都唔錯，可能係因為聖誕節就嚟到啩。我原本嘅紙膠帶都俾你哋睇下。我鍾意呢卷貓貓，唔使講啦，俾我用到越嚟越少，好心痛啊！我係一個格紋控嚟㗎。呢一堆紙呢，係諗住攞嚟做背景或者係呢本好似係重複咗，顏色係比較淺，好似係咪冇紙俾你寫嘢上去嘅，格紋都冇頭先嗰本咁靚。花花紙，我想用佢哋嚟包禮物，或者再諗下啦。我超級期待嘅開箱啊！老實講，我覺得質素都係一般啦，衝住佢嘅顏值買嘅。不過我都會成日用㗎。我諗我仲需要多一套尺寸比較細嘅字母印章。呢一個復古造型嘅日期印章係我嘅菜。細本嘅簿仔，我以前會自己用啲紙嚟整㗎，因為以前係窮學生，而家都係窮㗎，不過懶。最後我買咗一啲手工書，我對呢一款可愛嘅小女孩係冇抵抗力嘅。佢係一本填色書，咁多密密麻麻嘅圖案，唔係要我全部都填晒色啊嘛。
肥肥地嘅小女孩更加可愛，但係我比較鍾意頭先嗰本嘅畫風。呢一種可以換衫嘅紙模型係我小時候嘅願望。對接咗之後就前後都有公仔啦，着住萬聖節嘅衫，聖誕老人嘅服裝。好啦，想睇我填顏色先話我知啦。唔使自己填顏色嘅換衫模型，懶人就玩呢一個啦。服飾呢都係啲 K-pop 嘅風格。揭咗咁多頁，終於都揾到一個我鍾意嘅角色啦。佢啲衫好似仲靚過我嗰啲。原來佢係開 cafe 嘅。之後呢兩本呢，喺個封面度可以睇到所有完成品，入邊係一啲模板。好啦，我今次買嘅嘢淨係得咁多。如果你哋有興趣買嘅話，我先至揾下啲 link 俾你哋啦。如果你想我用呢啲素材去拍其他手工片嘅話，有啲咩 idea 都可以話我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